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日我哋玩個配對遊戲啦。配對遊戲咧係有關於春天、夏天、秋天同冬天嘅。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，咁我哋望下先。你見唔見到棵好大嘅粉紅色樹啊？係啦，上面寫住個春字。係啦，春天嘅春。咁你望下啦，有啲咩物品係關於春天嘅咧？好，首先係第一行，我哋有見到粉紅色嘅花、松果、雪糕同埋雪花。呢四個裏面邊一個係關於春天嘅咧？冇錯啦，就係粉紅色嘅花啦。然後第二個，我哋會有南瓜，跟住有隻雞仔，跟住有啲小動物喺度玩水，然後最後係雪人。喺第二行裏面有邊個係關於春天嘅咧？提示啦，春天會有復活節嘅，冇錯啦，就係隻雞仔啦。好，然後最後一行，我哋會有紅色嘅樹葉，有聖誕老人，有發芽嘅種子，同埋有沙。係啦，邊一個係春天嘅咧？係啦，係發芽嘅種子啊！因為春天嘅時候，天氣變得好暖啊，啲植物咧就開始重新生長。好啦，望一望咯噃，我哋換一換棵樹先。我哋換咗一棵香蕉樹，係啦，香蕉樹。香蕉樹上面寫住一個夏字，夏天嘅夏字，係啦。好，第一行望下先，粉紅色嘅花、松果、雪糕同雪花，邊一個係夏天嘅特色咧？冇錯啦，就係雪糕啦，因為夏天好熱嘅。好，然後第二行咯噃，南瓜、雞仔、玩水嘅小動物同埋雪人，邊一個係夏天做嘅事咧？冇錯啦，就係玩水啦。跟住落嚟，仲有紅色嘅樹葉、聖誕老人、發芽嘅種子同埋沙，有邊一樣嘢可以夏天見到嘅咧？冇錯啦，就係沙啦。我哋喺夏天嘅時候可以去海灘度游水、玩沙，同埋食雪糕。好，然後望一望先，邊啊邊啊邊？今次變咗一棵橙色嘅樹啦。橙色嘅樹上面寫住秋，秋天個秋字。好啦，望下咯，又係每行個咯。第一行有粉紅色嘅花、松果、雪糕同雪花，邊一個係秋天嘅物品呢？冇錯啦，就係松果啦。好，第二行有南瓜燈籠，有雞仔，有玩水嘅動物同埋雪人，邊一個係秋天有嘅物品呢？係啦，就係橙色嘅南瓜燈籠啦。因為秋天嘅時候有萬聖節啊。然後最後一行望下先，有紅色嘅樹葉，有聖誕老人，有發芽嘅種子同埋沙。棵橙色嘅樹已經俾咗提示啦，冇錯啦，就係一塊橙色嘅樹葉啊！喺秋天嘅時候係秋天嘅物品。好，下一個我哋變下棵樹咯，變啊變啊變。唔係樹嚟㗎，呢個係一個冬天嘅擺設啊。係啦，我哋望下先，第一行又係咯，有粉紅色嘅花、松果、雪糕同雪花，邊個係冬天嘅物品呢？冇錯啦，就係雪花啦。好，第二行咧，我哋有南瓜、雞仔、玩水嘅小動物同埋雪人，邊一個係冬天嘅物品呢？係啦，就係雪人啊。好，最後一行，有紅色嘅樹葉，有聖誕老人，有發芽嘅種子，亦都有沙。邊一個係冬天嘅物品啊？冇錯啦，冬天嘅時候我哋有聖誕節，所以聖誕老人係冬天嘅特色嚟㗎。好啦，今日嘅配對遊戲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